嗱，今日咧我就會講下點樣，如果你有呢啲咁嘅 external hard drive 啦，點樣可以咧喺個電話咧睇翻嘅。咁你仲未撳 subscribe 咁 subscribe 啦，咁我就即將開始啦。嗱，通常嚟講咧，如果你已經 connect 咗啦，即係用呢條線 connect 咗之後嘅話咧，你係可以喺呢一個我的檔案。嗱，你會見到呢度係我的檔案裏邊。咁咧我再近啲嘅話，有一個叫做 USB Storage One。咁呢一個咧就嗰個硬件啦，嗰個硬盤啦。入到去之後嘅話咧，你會見到咧有好多嘢喺呢一度嘅。OK， 咁咧就之後咧呢啲咧就係我個 backup 啦，我個嘅備份啦。你入到去之後嘅話，其實有好多嘢咧喺裏邊嘅。OK， 嗱，好多嘢喺裏邊嘅，見唔見到？呢個就係個硬盤裏邊出嚟嘅啲相嚟嘅，見唔見到？嗱，我哋第一次啦，我喺香港上2年啦，你會見到咧，全部啲資料咧喺晒度嘅喎。因為點解咧？我就係由用 S23 Ultra 裏邊啲相咧抌晒入去嗰個硬盤裏邊，咁我就唔使擺入去呢個電話裏邊啦。咁咧，你會見到咧好多嘢都喺裏邊㗎，見唔見到？OK， 咁咧就之後，如果你想拎翻出嚟嘅話咧，其實係好簡單嘅。咁咧就之後咧，你就可以拎出嚟啦。咁點樣拎出嚟咧？其實係好簡單嘅。譬如話呢個就係12月7號2024年嘅，見唔見到？我咧就撳實佢。OK， 如果你真係想拎翻出嚟睇下，撳實佢。跟住之後咧，你就撳 copy 啦，見唔見到 copy？跟住之後咧就要去翻邊度咧？去翻呢個電話啦，咁咪 internal 咯喎。跟住就之後咧就撳 copy here。咁你會見到咧，而家咧有嗰個硬盤，有嗰個硬盤啦。如果你而家見到咧，有嗰個硬盤擺翻我呢個電話裏邊啦。OK， 就咁簡單嘅。嗱，呢啲啦。咁咧就之後，你中意睇嘅話，嗱，呢個仲係硬盤啊嘛。咁咧我就撳實佢啦，又撳 copy 啦，跟住之後去翻我嗰個電話啦，即係 internal 啦，跟住之後就 copy here。咁你會見到咧，而家咧就擺翻啲嘢喺呢個電話裏邊啦，就咁簡單嘅。咁你記住啦，點解咧？有啲人就話：喂，點解你唔用隻手指咧？咁你手指嘅話，你咪簡單容易咯，唔使插呢啲線。咁啊，第一樣嘢咧，手指咧始終咧比硬盤咧一定會慢嘅。OK， 咁咧佢哋 reading 啊 rating 嗰個 speed 咧個速度咧一定會慢過用慢過用呢啲咁嘅硬盤嘅，所以變咗咧，如果你要快嘅話咧，你見到啦，我一撳咧已經彈晒啲嘢出嚟啦。OK， 咁點解咧？就因為咧佢嗰個嘅硬盤嗰個速度咧係快過 USB 嘅。OK， 咁希望呢集幫到你啦，撳 subscribe 啦，撳鐘仔啦，下一集再見到你，拜拜。